好，我哋呢個挑戰者將佢成功啊！加油加油！誒，食個黃光先啦。加油加油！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大把時間。慢慢仲有15分鐘，大把時間。你15分鐘飲唔得？仲分鐘喂，可唔可以較快啲啊？我較快咗㗎啦。唔係喂，我哋未計10慢分鐘慢啦，喎。大話有9分幾計10啊！分鐘啊！唉，慢慢慢慢。 15分鐘，15分鐘。而家13啦，13點幾啦。騷擾佢啫，又係騷擾你，咁啊表。過到好快喎。阿迪，輪到你陣間挑戰。好啊，啊，OK。都好快喎。慢慢慢慢，大把時間。我哋已經用咗1次嘅。咁上褲下窄添，仲要。慢慢啊，大把時間啊。你用咗5分鐘用咗1次。冇需要佢，冇需要佢。係最緊要嘅啲氣出嚟啊！你俾兩個飲㗎嘛喺度。其實好驚。因為佢對住唞下先。佢係咁對住我呢邊嘅，你收翻啲嘢先過嚟我哋呢邊。暫時飲咗1杯幾啊？而家杯幾啊？嗰度7杯裏面1杯幾到啦？杯半到啦，嗬。兩杯。杯半到啦，嗬。有一個傻仔。今晚都唔好嚟啊你。好係好啊。食啲嘢先啦。可以中途唞一唞停。有啲水嚟，飲下得唔得？凍水，冰水，仲飲手得氣啊！冰水。企喺度會唔會好啲咧？係啊，企喺度表演下，等啲水容易落啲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喺度好攰㗎，因為佢攞住個杯啊要，好重㗎。喂，快啲飲晒咪唔重咯，飲多啲。其實俾啲飲官去飲咪仲好。啊，飲管如果有啲人飲到咧就得啊，但係氣好勁㗎，飲管打咗啲氣上去，係啊。加油加油！加油啊！我喺度整個加油啊！我睇邊邊嘅啫。我等收錢嘅啫。喂，即係我幫你收5分鐘。10分鐘唔緊，嗱10分鐘飲都唔緊要，最緊要贏咗佢15分鐘，係咪15分鐘啊？係啊，係啦，15分鐘。黃書一本我收咗佢啊。飲咗幾杯嚟嘅？就可以兩4杯啦。一杯幾兩個飲唔得，兩個咪兩個上下嘅。唔係啊，兩個 free 兩個 free 你食嘢啊嘛，不如佢帶你嚟，佢飲，咁你兩個咧任飲任食唔使錢㗎啦。4分鐘，好少啫，差唔多飲咗一半。依家仲有幾多分鐘啊？佢仲有11分鐘，唔係，仲有10分鐘係我哋嘅。6分鐘。哦，仲有6分幾，有排啦。有排。但可唔可以而家落住啊？可以。有排。 10分鐘就喺度得啊。喂，喂，坐唔坐去吧台得唔得啊？介唔介意啊 ？OK，唔好意思啊，阿明。好多氣啊！你預咗啤酒啊？你嗰水啊？佢樣睇啊！喂，表演晒啤。慢慢咗成5分鐘，冇咁容易考啊！冇咁容易嚇。差唔多㗎啦，萬尾。邊張台快俾邊張台邊真係㗎。唔係喎，我你睇下好似唔係好對路啊嘛。嚟俾啲支持佢，俾啲支持佢。